馬伯良相信有健康嘅身體，至可以有質嘅生活。我哋為市民帶來不同嘅健康產品，守護市民健康。咁我哋係200幾年前，即係1822年咧，就我哋始創人就開始係做藥材嘅。咁啊，後來咧，佢個仔第二代咧就製咗一個小朋友個藥，叫做七厘散，價錢係幾貴，咁可以幫到好多市民。咁初初嚟到咧，個間公司都係好傳統咁樣個 operation。好在我哋有個即係我阿叔嗰代咧，就註冊晒我哋馬伯良呢3個字。咁啊，我又都慢慢發展每個產品，開多啲市場啦，做多啲廣告啦，同埋開多啲出貨渠道。咁啊，呢3樣嘢又唔可以一齊做大，要一級，每個方向都慢慢做出嚟。除咗呢3樣嘢，後門都要睇住條數。我哋啲財務啊，乜嗰啲咁樣都係要睇住。咁我就唔係急個人嘅，都係慢慢做咯。咁啊，做咗20幾年，其實我哋最好咧開始變到個形象咧，就係我可能講話2005年開始，第一步就係改內部先。即係廠要做得好嘅一個標準嘅產品出嚟，同埋有個品質標準喺度，做啲員工啲 mentality 俾佢哋，有消費者同埋有外邊市民個責任喺度。因為藥係好緊要，我哋係醫人，食嗰個都有啲病啊、困難啊，咁啊用咗我哋啲藥，係應該俾佢好啲，一個好品質俾佢哋，冇賣貴嘢，係可以啲消費者可以俾得起。咁樣先可以有多啲人嚟用我哋啲產品。馬伯良係一個好信得過個藥品或者產品嘅，200幾年嘅歷史，仲係我哋個血喺入邊傳落嚟。因為我哋有 honesty 啦，即係正宗做嘢咯，唔係做花神嗰啲嘢。